齊坐㗎，唔該晒，係啊係啊。好，先影啦，上先。係。兩邊啦，兩邊啦，兩邊啦。係啊，sorry。2到4個街。sorry，不要4，不要4。That's okay, that's okay. You should turn around later, and then you can see the depth, you know. Later, yeah. Once you get high enough. 咪睇你出到去咧，你就係渺無邊際嘅，因為360度，Ocean Park 咧係一邊啊，有分別，有分別，覺得睇飛機啊呢邊啊飛機場啊，咪你哋嗰邊又影，我呢邊又影咯。係咯。哇！但係我啲電去得好快，我啲電去。你用個蝦大個叉電啊？好大，哎呀，係喎，唔記得帶叉電片嘅。哎呀，係啊，咁重要嘅嘢都唔記得帶喎。唉，喺屋企。不過我而家呢架機好咁好啊！之前我上你有冇睇過？有得睇㗎，佢免費幫你睇，睇完你報個價，你整出嚟嘅意境需要呢邊啦，呢邊香港人冇話咩 iPad 啊，跟住後邊全部都係嗱，我應該哦到喎，明啊，我25分鐘嘅，你以為25分鐘，咦，即係仲有㗎？你俾咁多？梗係啦，未凍㗎，一個站一個站㗎。但係點解呢度？反正都係30蚊㗎，係咯，係咪啊？唔係有朝28號嘅啫，好似係咪？11月28啊？啊，好似係喎。咁等我去都係攞翻嚟先，都係好抵喎。咪阻住人係。我上網 check 下先，係咪？好似係啊，因為佢10月。我仲 check 到好似有好多博物館咧，係好似平啊！我好多個博物館都未去過。如果你有興趣咧，咗，原來11月1號咧，嗰個所有博物館都免費啊！哦，我知道時已經11月2號啦。哦，因為咧有嘉年摩天輪對住㗎，嗰個係私人㗎，嗰個博物館有3星堆喎。係啦，我有一日 walk in 咧，跟住我先知原來佢係一。So when 你睇你嗰度多咗？人哋都係對面嗰個字牌啊，對面嗰個左轉。你有嚟唔係啦，妹，原來你先係最出名嗰個，我都唔知道原來我要爬嗰個山。係㗎，係㗎，係啊，我已經嚟過幾次㗎啦。所以我覺得係好舒服嘅坐呢個。係啊，所以點解我成日中意坐 Ocean Park 嗰個咩？但 Ocean Park 咧係一邊咯，Ocean Park 咪要俾360幾錢啊？而家 Ocean Park 我淨係生日先去。平啲 Ocean Park 唔記得咗㗎。但係佢嗰個景好靚嘅，都係。因為佢睇我哋揾人去 Ocean Park。香港仔嗰邊係咪免費㗎？唔係啊，南區啊，唔係香港仔。我哋要個海灘定係特別好淺水灣嗰啲深灣，即係嗰個 birthday 先有。即係你重慶係幾多號啊？11月12去雲南，12月12去重慶。OK。跟住中間係攝咗一個華東，我就係識得到我先。係，明白。好好啊，佢即刻打話，我喺嗰邊接咗個電話，1個鐘頭決定啊。因為佢離團就冇㗎啦嘛。1個鐘頭決定啊 ，No， 你做唔做到？喂，做到，我覺得做到得閒去啲嘢。我冇料忙㗎嘛，我得閒。你1個鐘頭之內要即刻講一個全部。你有定唔係？你得咪去咯？你 plan 晒㗎啦嘛，總之跟唔跟嘅啫嘛。我 plan 晒係我即係咪你已經選擇咗？佢啱先打電話啫。佢嗰2個1個鐘頭咪算多。哦，咁好嘢你。第二你俾個 leaflet 你覺得你中唔中意去？你唔中意去就去，唔去就去。1個鐘頭，有啲人話叫你即刻5分鐘之內決定添啊！你去唔去？咁厲害啊！咁咪實唔去啦，5分鐘。唔係，咁就係好似你講嗰句咯，就係得就得，我都得。因為佢已經揾曬資料啦嘛。問題你就係唔 interesting 現場報名。interesting 咪唔去咯。我哋喺巴士報名啫，所以冇斬頭啊。人哋現場報名呢啲現場報名有個攬枕。唔係啊，當期仔咁。成本好高啊！專登我哋 Animal 過嚟。如果我冇記錯，係用當期㗎，係我係加拿大，點解就加拿大嘅？香港大陸用好多當期㗎。咁咪睇下中邊嗰間公司係啦，冇錯啦嗱。
嗱，睇到冇？佢讀快啲影先，你啦，快快靚咯，你哋冇呢度動，俾你哋再呢度未到。原來咧呢個嘢啦，喂，你哋讀下呢度可能到啦，呢度到啦，到啦，因為巴士，係啊，巴士，係啊。你影你落去啊嘛，我幫你影你落去咯，我已經影過啦，要唔要影你落去？冇所謂啦，出到去都得。嗱，呢啲人喺度行路。哇，下邊係啊，因為佢嗰度可以行翻呢度噶嘛。哦係到啦到啦，啲人喺度散步。係啊，360度啦，係啊。呢度有個市集仔嘅，呢度有個市集仔，有時有表演嘅。呢個係總站啦，係咪？係啊係啊，總站。係咯，我頭先咪話呢個係總站。係啊，對，你講得啱。一定係呢個總站啦。係你講得啱。有啦，你係咪？但係呢個 ride 都好舒服啊！我仲以為今日好大風喎，會唔會搖咧？都 OK 嘅。Pupunta kayo, pwede ba ticket na, sir?